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就嚟到 FFV 嘅第34集，就係介紹呢個石門站啦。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呢邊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下一站石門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Shek-Mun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石門站啦。咁石門就係用呢個粟米黃色嚟做主色啦。咁石門呢，就呢邊2號月台，嗰邊係1號月台啦。咁之前馬鞍山線大水坑信號故障呢，列車石門為終點站，就係喺2號月台掉頭走。雖然佢寫往烏溪沙，但係其實可以倒車走。咁我示範一次啦。嗱，呢度逆線走。跟住呢度咁樣駛入去石門側線啦。跟住再呢度轉，咁啊可以轉返去大圍方向嘅路軌啦。咁啊，石門站啊，只係俾2號月台嘅列車逆線走嘅啫喎。即係列車係唔可以逆線入1號月台嘅。咁啊，示範一次俾你哋睇。嗱，咁啊，列車由呢度可以咁樣行到入石門側線啦，但係要留意呢度係冇路軌駁過去嘅，所以就唔得啦。所以就只係可以喺2號月台逆線走，就唔可以咁樣逆線入1號月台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嗰啲商店先，有廁所，有客務中心。咁我哋今次商店呢，就呢間，第二間就大家樂，叉燒4寶飯40蚊，一個焗豬扒飯40蚊，熱鴛鴦60蚊，熱檸水60蚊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馬鞍山線呢，基本上呢，集都好短。咁我哋下禮拜5大水坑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上撚啊，再見。